藝頻道，我係 Phoebe 馮紹珊。好多觀眾咧睇完十方一念之後咧，都好想解讀裡面嘅符號，就好似咧嗰個魚頭嘅男人啦，同埋嗰個成面都係乒乓波嗰個女人，究竟係代表緊啲乜嘢咧？今日咧就請咗兩位嘅演員周家輝同埋陳許欣為我哋解釋一下嘅。Hello， 家輝 Kenny， 係好多觀眾咧睇完十方一念之後，都好想知道究竟魚頭男啦，同埋嗰個乒乓波女人究竟係代表緊啲乜嘢嘅 ？Kenny， 不如你講先啦。咁乒乓波係一回咩事咧？係。咁其實最初design呢個乒乓波嘅時候咧，其實係因為導演佢咧就有個presentation 要嚟做嘅，咁20分鐘，咁樣就係要我哋揾一幅達利嘅畫啦，然之後咧裏邊你就你最有感覺嘅你就寫低佢啦，抄低嗰3個element 落去，然之後最緊要就係咩咧？要抽出咧達利嘅恐懼出嚟嘅。係。咁於是乎咧，咁我揾嘅時候咧，我就揾到呢一幅畫啦，就係呢幅。係啦，咁因為其實咧佢係一個骷髏骨頭嚟嘅，咁啊骷髏骨頭裏邊咧，其實所有佢嘅眼睛啦，同埋個嘴裏邊咧，就再有一個骷髏骨頭，然之後裏邊嗰骷髏骨頭咧嘅眼睛嘴就再有一個骷髏骨頭，咁而對我嚟講咧，就好呈現到一種恐懼對死亡嗰種恐懼，同埋有一種哀嚎嘅感覺。係。咁所以我就抽咗佢落嚟咧，就咦，同埋亦都俾我諗到嘅就係好似啲黑洞去吸一啲嘢喎。咁我即刻諗到，吸啲嘢嘅時候不如攞啲乒乓波去試下擺落自己啲眼啊、鼻啊、嘴啊呢啲位嘅時候，可唔可以呈現到一種好似好虛無，然之後好似吸一啲嘢去嗰個狀態咧？即係恐懼嗰種。係啦，冇錯。咁於是乎咁我就擺咗落去個 presentation 度。咁第一次嘅時候咧係好原始嘅。係。咁我攞乒乓波啦，真係黐你眼皮嗰度啦、鼻啦、耳啦、嘴啦，仲要個嘴係真係成個乒乓波係吸住喎咁樣嘅。咁即係咩睇唔到嘢咯？係啊，其實都睇唔到嘅。咁所以後尾就改良咗少少。咁咧就譬如黐高少少，同埋唔好 exactly 喺嗰個位度咁樣。咁跟住後尾就再同阿導演傾過啦，咁同埋阿 designer 都傾過嘅。咁因為始終其實我含住個波咧係有一定嘅危險性嘅，係真係驚我啃死我咁樣。咁於是乎咧就傾咗就不如攞個網紗。咁然之後就黐上去，一嚟又會穩陣啲，係啦；二嚟就係咁冇咗個危險性，同埋咧多咗種神秘感覺。咁於是乎咧，到最後咧 final design 就係變咗做一個網紗，然之後黐晒乒乓波喺度咁樣嘅。咁二嚟你都可以睇到嘢㗎嘛？係啦，同埋其實我都好想呈現到一種好似一啲生晒肉瘤啊嗰啲絕症病人咧垂死嗰種嗰種感覺，都希望可以擺到自己嘅感覺落呢個呢個。魚波波，乒乓波嚟嘅，乒乓波嚟嘅。係，咁對達利嚟講呢一種係一個恐懼啦，對你自己嚟講係咪個恐懼咧？其實對我嚟講咧就唔係一種恐懼，反而係一種其實一啲對我嚟講係玩具嚟嘅。其實乒乓波細個對我嚟講，但係其實咧再大個咗之後咧，就變咗做一種好似好 sexual 嘅嘢嚟嘅。
點解有呢一個創作魚頭嘅懸念咧？我揾嗰幅畫咧，就係可以貼嚟睇下咧。就我幅畫咧，就係大早期一幅作品嚟嘅，係有一個主題咧。其實嗰幅畫有好多意象喺度嘅，但係其中一個主題係吸引到我，就佢有啲似一條好古怪嘅魚。咁我自己好中意魚啦，咁我就覺得嗰個有一個好有一個興趣，咁我就攞呢個咧嘅畫咧，就攞嚟化落去啦。咁當我創作我自己嗰個功課片段嘅時候咧，我就去諗將一啲舊嘅海報咧去做咗。最初我做咗一個好古怪嘅一個好似魚頭，又好似一個怪物嘅頭罩嚇咁一樣嘢。即係唔係呢個嚟嘅？其實唔係呢個，呢個係一個進化版嚟嘅。最初個版本咧，我係一個係原始好多嘅，咁咧係只係得啲海報或者舊海報啊，攞啲膠紙啊，自己加啲畫啊，咁係一個好原始做咗嗰個功課啦。咁就呢個魚呢個咁嘅角色咧，我覺得有一個好得意有趣就係其實睇住佢好似一路去進化。其實而家見到呢個版本咧，已經係當我哋去做喺排練室做一個展演嘅時候咧，加咗設計師嘅創作啦。咁譬如佢會再用咗一啲某啲色彩嘅字啊、金色啊、粉紅色啊，物料啊，去令到呢個魚頭怪物咧去咗另一個版本啦，豐富咗佢。咁再去到演出時候嗰個版本咧，其實觀眾如果睇到咧，就好似真係一個魚嘅頭咁樣，又有啲似一個怪物咁嘅頭咧，其實又係另一個去到演出嘅一個版本。咁其實睇到呢個創作出嚟呢個咁嘅角色咧，其實好似一步一步，好似有生命咁喺度進化咁，有呢個有趣喺度。以我所知咧，導演後期咧就將你哋各自嘅 presentation 咧就擺埋咗編埋咗一組，咁然之後就組合成為另外一個 presentation。當其時有冇啲乜嘢特別嘅感覺俾到你哋啊？有冇新嘅感受咁樣？都幾得意，因為最初我哋去創作嗰個角色，無論佢乒乓波嗰個女人啦，或者我呢個魚頭怪物啦，都係獨立。係啊，好兩樣唔同嘅嘢嚟㗎嘛。係獨立嘅嚇，咁亦都後來導演將我哋拼埋一組嘅時候咧，好似好有趣就係兩個角色拼埋咧，有一個好怪誕嘅感覺。而呢個怪誕感覺咧，喺達利嘅畫裏面咧，好多時都會出現嘅。而家佢喺佢嘅畫裏面，好多時都有一對嘅男女咧，係好古怪嘅。其實好多嘢源於佢細個睇過嘅一幅畫，唔係佢畫嘅，係佢之前嘅一個畫家畫嘅一幅畫，叫《晚土》。咁我哋會明白或者相信喺佢嘅畫裏面，其實有好多呢兩個咁嘅怪物咧，係源於晚土嘅一啲嘅投射，係啦，而出現咗嚟啦。明白。即係學家輝話齋啦，我哋係一個定位咗一個叫怪物組咁樣嘅組別㗎嘛。咁但係其實嗰時傾嘅時候咧，都有講話其實我哋係達利嘅恐懼之餘咧，其實我哋又好似俾緊啲靈感佢咁嘅，係啦，即係咁就好似一啲魔鬼咁樣，我係魔鬼，但係我俾條頭你，係啦，即係好似一個拉鋸嘅嗰種關係咁樣，即係好似我又會對你好，但係有陣時又會俾啲嘅嘢你嘅時候咧，即係帶一個另一個境界嘅感覺咯。明白。所以好得意就喺達利嗰個片段咧，無論佢幾個年紀裏面咧，嗰兩個怪物都會有出現。明白。即係當睇過個演出就發覺，喺唔同嘅階段嘅達利都會有見到佢哋嘅蹤影。多謝晒你哋。咁咧今次咧嘅訪問咧就係咁多。咁下次如果想知更加多關於解讀嘅符號咧，記住收睇我哋下一集啦。拜拜。如果大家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十方一念，又或者愛麗絲劇場實驗室嘅資訊，記住訂閱愛麗絲演藝頻道啦。